準備好晒俾你啦！大條啊！大條啲啊！有魚啊！哇，靚女！嘅齊雞。有大雞！哇，用筋啊！係咪搞錯咗啲咩？哇，正啊！呢叫暴力解決問題，係咯，可能都要賤。我都達成目標啦。係。我睇喎。我一提先，個缸，我見你企咗。唔好掛底扮中意喎，兄弟。唔係個缸頭痛。唔係好急。房嚟嘅。係啊。啲廢屍同埋啲房嘅，睇下你。冇喐喎。啲斑斑嚟嘅可能係。喐嘅喎。喐嘅喎。真係要鬧機嘅喎呢條原來。啊！鬧機佢隔離。得我自己嚟。要睇翻先啦。哦，呢條應該係咪斑嚟啊？唔係喎，細輪嚟喎係嘛？斑啊！哇！哇！有斑斑啊！哇！呢條應該4嚿。呢條喎，哇！唔好理佢，點解有魚食？犀利啊！人哋釣魚特別好玩。係咯，點解人哋咁刺激嘅？唔係啊，唔係魚仔啫嘛，我個隻鬆啊嘛。你釣魚手開手。都唔使。後有個飛碟波，用你左手攞。我唔幫你攞住我仲。哇！荔枝喎呢條。哇！好少見到佢。真係壓我俾你釣到。係咯，佢個 pat pat 有啲薄薄焦喎。我覺得係臘魚啊！魚都是三個你知黃色個。係啊！哇！係佢。大雞寶啊！刮刮聲。牛。有力啊！唔知啊，搶啊！哇！好大條嘅蛋。拉翻。哇！正小心啊！小心啊！恭喜你！哇！好大條嘅蛋。好玩好玩好玩。好玩好玩好玩好。哇！咁大條點搞咧？呢度有手術鉗，呢度有毛巾，捉住佢咯。
冇咩冇嗰啲控魚鉗咯，有啲驚。佢下面嗰個有冇毒㗎？你將佢下低啲鰭冇毒。下面鰭冇毒㗎。佢尾最末端嗰啲就係。喂，得咁掙扎啦！我喺山倉嚟。即係擺呢度，跟住遞落去俾啊咩人俾我？即係你要咁。想俾我。有啊！嗰度係咁震啊！又係你？我又抌一條。又請咗康家翻嚟？有啲料到喎！哎呀，大家一又快，係。哇！有啲料到喎！白鴨嚟㗎。白鴨嚟㗎。白鴨嚟㗎。哇！真係請咗康家翻嚟我去。終於都有啦。嗯。冇搖籠，長腳。我冇搖籠啊。你都冇啦？係啊，我冇晒坑。冇乜咩咯。得我一個人。真靚。真靚啊！咁就唔玩法啦，咁就。好暗啊！南丫島，好亂嚟啊！南丫島你係邊個位？嗰個係叫蘇城灣啊，同正營啊。你擺片上去咧，記住出嚟下小龍。